Hello， 大家好。前排我同家姐去廣東省參加咗一個短線遊啊。我哋住咗間好靚嘅5星級溫泉大酒店，食咗2餐好高質嘅自助餐，同2餐好好味嘅私房菜。大家快啲跟住我哋嚟睇下我哋去咗邊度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椒媽。見到我身後面呢個鳥語花香一個森林嘅背景呢，就知道我去咗一間酒店啦。咁呢2日呢，我就同家姐呢參加咗一個臥底旅行團啦。點解叫做臥底旅行團呢？因為今次2日1夜嘅行程呢，主要都係飲食同埋嘆溫泉為主嘅。我哋食咗黑蒜大鮑魚，仲有招牌燒鵝，仲有好多具本地特色嘅美食。我哋間房間係有個私人大浴池嘅。呢間5星級嘅溫泉度假酒店究竟喺邊度呢？大家就要跟住我哋一齊嚟啦！我哋參加咗上旅遊嘅清遠新世界酒店2日1夜旅行團。出發前1日，我哋收到旅行社嘅 WhatsApp 信息，提我哋帶證件同埋有啲衣着嘅溫馨提示。全香港暫時只有上旅遊呢間旅行社可以安排香港出發。上車地點包括太子、沙田同大埔。我哋今次揀咗由太子站上車。大家喺太子站 A 出口出咗嚟之後，行過對面馬路，再行前少少就係西洋菜北街啦。紅白色嗰架就係我哋嘅旅遊巴啦。旅遊巴開車時間係朝早7點半。而家我哋就開去沙田接埋其他團友啦。上車之後，導遊會派寫住上旅遊嘅貼紙俾大家。話咁快，我哋就嚟到沙田嘅上車點啦，就喺沙田大會堂對出呢個位置。之後再出發去大埔火車站。大埔嘅開車時間呢係朝早8點15分，而家繼續出發去香園圍。去到香園圍之後，我哋會過關，然之後會換另外一架車啦。孭住橙色背囊嗰個就係我哋嘅導遊 Benny 啊，佢擺咗張點名卡俾我哋，上面有我哋嘅座位編號同埋食飯坐邊張台嘅資訊。跟住我哋行咗落去蓮塘口岸嘅商場下面嘅停車點，上另外一個旅遊巴，繼續出發去清遠。搭部車個零鐘之後，我哋嚟到第一個休息點。大家可以喺呢度去下廁所，買少少嘢食。如果仲未食早餐嘅朋友，都可以喺度買啲煎餅同餃子食下嘅。呢啲1份呢15蚊喎。呢度有個加水位啊，可以加啲溫開水。呢度呢仲有便利店，又有啲茶葉蛋奶喎。去中山依家有條深中通道，又快咗好多啦。係小食時間啦。導遊啱啱派一啲小食請我哋食啊！我都係第一次食呢個爆漿黑芝麻球咋，都幾好食喎。呢2塊紫菜呢，中間仲夾咗啲白芝麻，叫做芝麻肉條。仲有呢啲龍眼乾可以浸水飲。而家嘅時間係下晝12點40分，我哋嚟到花都準備食晏晝啦。帶大家入去呢間餐廳睇下先。一行入餐廳就見到呢度有好大個魚缸啊！呢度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海鮮啊！呢度有大頭蝦，呢邊有唔同種類嘅魚。今餐最主打嘅係呢碗金山黑蒜燉鮑魚湯。睇見呢碗湯就知道佢好滋補啦。佢嘅黑蒜味非常之濃郁，而且豬肉同埋鮑魚都炆得好腍啊！我同台嘅團友都大讚呢碗湯好好飲啊！仲有呢隻皮脆肉嫩嘅脆皮雞，同埋炆得好入味嘅蘿蔔牛腩。呢一粒係手打淮山蒸豬肉球，啲淮山好爽口啊！團友話呢個叫做五柳蛋喎，清遠特色嘅食物五柳蛋。呢碟就係招牌陳皮燒鵝，不過我哋覺得呢碟燒鵝嘅肉呢有少少韌啊。係啊，啲餸幾好。同我哋同台仲有位開餐廳嘅女士，佢都大讚呢度嘅食物啊！呢碟小炒王都炒得非常之有鑊氣，餸飯真係一流啊！去到最尾仲有個大大嘅奶黃包做甜品。今餐正式嚟講呢，就係9餸1湯嘅，不過我哋嗰台呢，因為多咗2個人，所以導遊呢就幫我哋加多2個餸啊！食到最尾仲有呢個果盤，今日我哋食巴樂啊！我哋食完晏晝呢，依家見到對面呢有個零食有名批發超市喎，入去望下先。啲零食麻辣，呢邊有啲果蔬脆片，咦，可以咁樣烤菇食。呢個就係融創體育世界啦，入邊應該有得滑雪。下晝2點，我哋就上返車，繼續出發去酒店啦。
搭咗個零鐘車之後，我哋就嚟到清遠新世界大酒店啦。呢間5星級嘅清遠新世界大酒店係香港新世界旗下嘅酒店，亦都係貴麗集團聯盟成員酒店嚟㗎。我哋嚟到清遠新世界酒店啦，後面呢就係酒店嘅大堂啦。香港貴麗酒店 Rosewood 平日最少都要5-6千蚊一晚，今次我哋嘅團費每人899蚊，入住貴麗集團聯盟成員酒店。呢間溫泉酒店嘅園區非常之大，可以留喺酒店玩足一日。呢度除咗有大型公眾溫泉浴池，仲有個大兒童遊樂場、室外游泳池、健身室，仲可以打羽毛球、乒乓球、沙灘排球、籃球等等。導遊啱啱派咗房卡俾我哋啦，我哋一齊去開箱房間啦。經過呢條通道就可以行過去另外一邊嘅酒店房間啦。今日我哋係住2215喎，開燈睇下先。房間採用日系簡約風格，露台有落地大玻璃，可以欣賞房間內面嘅大樹林蔭風景。去左邊呢，見到有個洗手間，咁啊洗手盆喺呢度，咁啊有個花灑企缸。喺呢邊嘅浴室有沖涼座椅，方便大家坐低嚟沖涼。廁所咁啊衛浴分離嘅。呢啲洗手液好似好靚咁喎，呢個潤膚乳嚟嘅。呢邊有洗手液。洗手盆下面有2套毛巾啦，咁有2條大毛巾啦，咁同埋2套面巾喺度嘅。呢邊呢就有2條抹手嘅毛巾啦。呢度仲有拖鞋提供，咁啊有2對大人拖鞋同埋2對小朋友拖鞋喎。啲人泡池就喺外面啦，哇，好大個浴缸喎，哇，仲可以望住出面嘅風景。咁啊，出面有人行過嘅，所以咧，大家都要着翻件泳衣出嚟泡啦。行出嚟睇下先。咁啊，依邊咧有個蚊網嘅，防止啲蚊入嚟咬我哋。咁啊，行出嚟啦，哇！就係呢個私人泡池啦，都好大個喎。大浴缸咁啊，側邊咧就有打同埋有張茶几喺度嘅。喺房間外望就係大樹林蔭嘅風景啦。房間呢度咧仲有一張梳化。同埋有個茶几嘅，可以坐喺度休息一下。電視機呢度有個 LCD 屏幕嘅電視機。咁喺梳化對出呢，有另外一張書台喺度喎。咁2張凳嘅，個梳化呢就係灰色嘅。咁啊，翻出面嘅園景啊。呢度呢有4支水同埋有啲葉啊，可以自己喺度沖茶。咁啊，隔籬有個細水煲可以煲水喎。房間都有好多 detail 喎，咁啊呢度2件藝術品喺度。我同家姐喺度瞓咗一晚，都覺得呢張床好舒服啊！酒店嘅大堂裝修都好有氣派，而且呢仲有好多可以打卡嘅藝術品添噃。以木色為主調，可以融入周圍嘅大自然環境。成間溫泉酒店有好多唔同嘅設施，啱晒一家大細玩足全日。而家就帶大家睇下呢度有啲咩玩啊！喺外面有個射藝區，大家可以玩下射箭。每間房間可以免費射6支箭，射完6支箭之後，額外嘅箭呢就每支3蚊。我哋一場嚟到都唔執輸，玩下射箭先。射咗第一支。喺呢度仲有一個超大型嘅桌球，啱晒小朋友玩啊！喺呢間叫玩家嘅房間入邊呢，有好多夾公仔機，同埋有電子遊戲機玩啊！不過呢啲電子遊戲機呢，要俾錢先可以玩㗎。呢邊呢，有幾張凳喺度喎，大家呢可以坐入庭園中心，咁啊可以喺度好放鬆咁樣呢，感受一下呢個大自然嘅環境，因為呢度都係被綠樹環抱嘅，好舒服啊！呢間酒店俾人嘅感覺。佢哋嘅 gym room 都好大，有好多唔同嘅設施，另外呢，仲有一個瑜伽房添。佢哋嘅健身室入邊嘅設施呢，都非常之齊備。同埋咧有部足球機，其他啲一啲遊戲啊，大家可以嚟呢間遊戲房度玩下啦。第一。
周圍咁樣轉喎。俾按金100蚊呢，就可以借個單車嚟踩下啦。家姐借咗個單車踩落去兒童樂園。我哋而家放低個單車，行入去兒童樂園睇下先。兒童樂園嘅營業時間，星期1至星期4就係朝早9點開到夜晚7點，星期5、6日呢，就朝早9點開到夜晚8點。佢哋有2個室內 playroom， 啱啲細少少嘅小朋友喺度玩。呢度有啲啱幼兒玩嘅拼砌積木。喺呢邊有個廚房仔，啱啲小朋友喺度玩家家酒啊！呢邊嘅兒童遊樂場有瀡滑梯、攀爬網，仲有個小型嘅山坡，俾啲小朋友爬爬跳跳。前面有個小小嘅噴水池，再前面呢就有啲瀡滑梯同埋繩網玩喎。喺呢邊有另外一個室內嘅遊樂場，有個細細嘅 playroom。呢邊有個小小嘅菜園添，種緊空心菜、木瓜同埋紫蘇。呢度仲有得跳彈床添，跳彈床射籃球喎。呢個係籃球場，有個網球場。咁左邊呢就係羽毛球場啦，拍黑球、pickleball 都可以喺度玩喎。呢度周圍都有啲日式庭園風景，置身喺呢個環境入邊都可以療愈身心啊！佢哋嘅滅蚊措施應該都做得幾好，我咁野蚊都冇俾蚊咬喎。呢邊就係團體登記嘅大堂，喺呢個大堂嘅旁邊有啲會議嘅設施。嚟到溫泉大酒店，點可以唔試下佢嘅水療設施呢？喺度浸溫泉係需要着泳衣噶，所以大家記住帶套泳衣嚟啦。如果真係唔記得帶泳衣呢，呢度都可以買到泳衣嘅。大家可以參考返牆上面寫嘅溫泉水嘅成分資訊。攞咗鎖匙之後，就可以喺更衣室開個 locker 啦。入邊有毛巾、拖鞋同埋衣架。可能今日係平日，而且落住雨，所以成個水療區都冇乜人啦。清遠擁有好多天然溫泉，溫泉水嘅水質清澈，富含礦物質。清遠嘅溫泉水被認為有助舒緩疲勞、改善皮膚狀況、促進血液循環等等。清遠新世界酒店入邊嘅水療區入邊有大大小小唔同嘅溫泉池，喺溫泉池旁邊呢都有個溫度計，可以睇到泉水嘅溫度。我哋去嘅時候係10月底，天氣已經開始轉涼，咁啱又落住雨，出面天氣涼涼地，我哋浸喺一啲熱熱嘅溫泉水入邊呢，感覺真係好舒服，身體好放鬆啊！大家睇下呢度嘅環境，被樹木環抱，煙雨迷蒙咁樣，係咪好靚呢？蘇花覺得點啊？呢個溫泉 good 啊，好舒服啊！呢個清遠新世界酒店呢，呢個溫泉區呢，浸緊呢個溫泉水，咁我覺得好舒服，因為呢依家係俾大自然環抱住。之後呢度一個個泉呢都係唔同溫度㗎，咁我哋呢頭先就喺唔同嘅泉嗰度呢都浸過，仲可以呢喺度自由影相，因為呢今日冇乜人啊，所以呢淨係得我哋2個呢就可以任玩啦。咁我覺得好舒服啊喺呢度。呢邊仲有個室內溫泉池，如果戶外太凍嘅時候都可以入返室內浸㗎。下午5點半開始就可以嚟到餐廳嗰度食自助晚餐啦。餐廳同酒店嘅風格一樣，都係以木色為主調，配合成個酒店區嘅大自然環境。依家嚟食夜晚嘅自助餐啦！呢度有個鄉村牛肉批，咁呢度呢就有啲海鮮嘅冷盤，呢度有蝦啦、青口啦同埋魷魚。呢邊有啲唔同嘅罐裝汽水。呢度有個沙律吧，咁喺呢度有粟米啦，有車厘茄、青瓜，有啲沙律菜，仲有啲火腿喺嗰邊。喺呢邊有唔同嘅日式卷物，呢度仲有一籠籠嘅點心喎。呢邊有啲五穀雜糧，有粟米啦，有番薯，仲有啲蒸包。喺呢邊呢就有啲熱盤，有一兜番茄湯喺度，同埋有啲魚蛋同埋牛丸。河粉喎，呢度有位廚師喺度，有位大廚喺度可以整河粉。
邊有啲生果喺度，有番石榴，有蜜瓜，楊桃，呢邊有南瓜湯，啲炒飯、蔬菜、蝦餅、避風塘炒烤，呢啲係啲炸物嚟嘅。仲有白切雞，仲有叉燒添喎。呢一餐自助餐有好多唔同款式嘅食物，果然係 Rosewood 旗下嘅自助餐，真係非常高質啊！而家我就試下呢個蒜蓉焗生蠔先。食蠔啦！試下佢個清遠雞先，清遠雞聞名海外喎，連尼克遜都話好食嘅清遠雞，試下佢。呢白切雞好食，個雞嚟。呢個係無花果過橋清遠雞啊，嘅特色食物。飲咗呢碗無花果雞湯呢，好清甜啊，好飲啊！佢呢都有好多唔同，同埋呢食物質素呢都係高質嘅。甜品呢個整緊呢個 pancake 嘅可麗餅，姐姐攞咗呢個雪糕食。呢個咩口味啊？呢個紅茶口味喎。焦糖燉蛋呢都係非常之推介俾大家㗎，因為好好食嘅。自助餐嘅時間由下晝5點半去到晚上嘅9點。我哋食完自助餐之後，就行出嚟泳池呢度行下散下步啦。自己入錢租水泡，48蚊玩20分鐘啫。泳池嘅範圍都好大，有淺水區，仲有個恆溫暖水池。第二朝早，我哋又喺返酒店嗰度食自助餐啦。睇下佢哋朝早嘅自助餐有啲咩食先。呢邊有啲早餐穀物，呢邊呢就有啲水果，有西瓜、芭樂同埋火龍果。呢邊有牛角包、餐包同埋法棍，仲有啲清遠特色嘅煎餅，都有啲煎餅喎。呢邊有烚雞蛋同埋煎蛋，唔同款式嘅腸仔、雞肉腸、豬肉腸、炒飯同埋炒麵。呢邊有啲餸粥嘅調料，有白粥、皮蛋瘦肉粥，仲有各式美點，有好多唔同嘅點心喺度喎。豬紅，仲有粟米同埋花薯，仲有番茄炒蛋、牛丸。啲滷肉汁，你可以加啲醬落去喎，喺你個盤菜嗰度。有芝士火腿、哈密香同埋沙律巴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同姐姐仲 book 咗個場打羽毛球。打完波之後，上返房執行李休息一下。去到朝早11點，我哋 check out 間房，11點半我哋就上車啦，上返嗰架橙色嘅旅遊巴啦。而家都差唔多做食晏嘅時間啦。因間嗰餐我哋會食本地特色嘅清遠私房菜。搭咗大約45分鐘車，我哋嚟到清遠嘅傾城居。呢邊咧係最旺嘅區嚟嘅。呢度咧就美林廣場，呢度嘅話咧開咗成接近15年噶啦。傾城居私房菜。我哋嚟到清遠清新區嘅傾城居私房菜啦。呢一位呢，就係我哋嘅導遊啦，佢嘅知識好廣博噶，車上面講解呢都好詳細。今餐一樣係9餸1湯，而家呢就上個湯先。呢煲湯呢非常之清甜。我哋開餐廳嗰位團友話呢煲係真湯嚟嘅，唔係味精湯。呢一碟呢就係清遠雞啦，
分別有白切雞同埋豉油雞。今次呢碟鍋呢，就比琴日嗰碟好食好多啊！呢碟係薯仔炒牛仔粒，都炒得好好味，好有鑊氣。淮山木耳炒西芹，呢度嘅小菜賣相都好精緻啊！仲有熱辣辣嘅沙鍋魚，非常之惹味啊！沙鍋魚啊，正喎！呢一餐私房菜都真係好好食，好值得大家嚟試下。我哋師傅自己整嘅黑豆嚟嘅。師傅自己整嘅黑豆，廚師自己整嘅黑豆豆腐啊，所以係黑黑地嘅喎。電話就叫取。哇，咁搞笑㗎，好迷幻喎！呢度有啲煙噴出嚟，喺個湖中心，小湖中心。呢邊啲樓呢，就保留住個舊城區嘅一啲面貌啦，有啲紅磚屋。因為其中一位團友今日正日生日啊，所以導遊同餐廳方面呢，就安排咗呢個切蛋糕嘅儀式啦。一班店員呢，仲載歌載舞喺度唱生日歌添。旅行社呢，送咗呢個生日蛋糕俾呢位團友，真係好識做啊！依家我哋去下一個景點廣頭村啦，咁喺依度出發咧都要1個鐘左右。由清新區坐咗1個鐘之後，我哋就去到英德啦。英德最出名嘅呢，就係茶葉啊！廣頭村係今日我哋行程嘅最後一個景點。我哋嚟到今日行程最尾一個景點啦，就係廣頭村啦。咁導遊話咧，1315年建村噶啦喎，咁都有成700幾年嘅歷史啊。咁嗰邊咧都有啲好古色古香嘅建築物啦。咁啊，由明朝、清朝到民國嘅時期啦。咁我哋可以過去睇下。就喺呢度影幅相啦，我哋呢度有間咖啡店，前面有啲古色古香嘅建築。呢個魚池景呢，真係冇得頂啊！睇下風景幾靚，仲有呢啲特色嘅鄉村建築，令到你呢覺得自己好似穿越咗去另外一個時代咁啊！睇下嗰邊真係有人着旗袍過嚟影旅拍喎。呢度呢，好啱影嗰啲民國風嗰啲相啊！呢間呢係一間祠堂嚟嘅，叫做十全堂。喺呢度仲有間文青咖啡，如果大家時間充裕呢，仲可以喺度嘆下茶同咖啡噶。喺呢度仲可以食到唔同茶味嘅雪糕添啊！呢度隻好得意嘅貓貓，咁唔想要去公廁呢，其實依間餐廳呢都有個廁所嘅，不過就得1格咁多咯。同埋呢度有個叫做聖耀堂咯，逆路。我哋參觀完最後一個景點之後，就上返旅遊車，返去深圳啦。又係一個廁所位，呢間呢落嚟去一去廁所。經過呢個休息區，可以去一去廁所，買少少小食。我哋今次嘅團費每人899蚊，不過呢個價錢呢就未包導遊費嘅。導遊費呢就每人每日要80蚊，2日團嘅話呢就即是160蚊啦。就我哋買嘅手信啦，佢就係芝麻爆漿面喎，純手工製作。拜啦，離開啦，終於都返嚟羅湖啦。今次我同家姐都好滿意呢個臥底旅行團，每人團費899蚊，住到5星級嘅清遠新世界大酒店。食咗2餐高質嘅自助餐，同埋2餐好好食嘅私房菜，仲有呢間酒店嘅溫泉呢，真係非常之正啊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讚好呢條短片，留言俾我哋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其他嘅資訊，就記得訂閱埋我哋嘅頻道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